喂，hello，各位板友大家好啊！又係樂萬堂滑板工坊嘅時候啊，我係麥斯。喂，人去咗邊啊？呢排其實忙緊啊，因為要 set up 嗰個3D printer 啊，咁所以咧就花咗好多時間，又要起多個櫃嘅，咁啊搞咗好耐，咁啊好多嘢耽誤咗嘅，所以都停咗一排，咁啊播住啲舊片先。好啦，咁我哋繼續我哋嘅 topic 啦。咁啊就係呢個滑板沙子啊，即係 grip tip 啊。咁啊，我哋又繼續講呢個滑板嘅裝飾同埋個性化啦。咁啊，decoration and personalization。咁啊，今集咧就當然痛板都會出場嘅。不過咧就唔係講呢個痛板啦。咁啊，滑板咧都係一體兩面噶嘛。我哋咧今集咧係講 grip tip 嘅，就如即係一般人一樣啦。一個宅男咧就唔係只係得睇女嗰一面㗎。咁作為一個宅男咧，我都有呢個偽軍事嘅一面嘅。咁呢個我相信大部分嘅人都唔會睇得明㗎啦，因為就不是我哋常用嘅文字嚟嘅。咁呢個 logo 咧都唔係話太出名嘅，咁所以唔知咧好正常嘅。咁但係如果你知道咧，咁即係我相信咧你都有啲病㗎啦，需要睇醫生㗎啦。正式にはメルキア戦略装甲騎兵団特殊任務班 X1 人呼んで吸血部隊。係啦，得啦，叻啦，去睇醫生啊！好啦 ，grip tip 嘅 decoration。咁首先啊，點解滑板要裝呢個 grip tip 咧？咁即係呢個滑板沙子係喺呢個滑板上係有咩作用咧？咁我相信見到你99.99% 嘅滑板咧，佢都係會貼呢個滑板沙子嘅。咁當然自然有佢嘅功用啦。咁如果你想睇一睇呢個冇 grip tip 嘅滑板係會點嘅咧？你可以上翻YouTube search 翻，即係嗰啲冇 grip tip 嗰啲片啦。咁嗰啲高手咧都會試用呢個冇 grip tip 嘅滑板嘅。咁佢哋都做得到，咁但係當然係好有困難啦。咁即係正如佢哋嗰啲網上所講啦，呢個滑板沙子嘅用途咧，就係幫你隻腳同埋個板咧增加佢嗰個摩擦嘅。等你隻腳冇咁容易跣走嘅。咁冇嘅話係唔係做唔到 tricks 啊？係咪玩唔到咧？唔係嘅，只不過係你失誤嘅機會大好多啦，你嘅容錯性低好多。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個難度咧會係倍數咁提升嘅。即係咁作為即係對於呢啲初學啊或者中階嘅人咧，你冇咗個沙子咧，基本上咧就係同自殺冇乜分別嘅。好啦，但係我哋個主要 topic 係呢個裝飾同埋個性化啊。咁你會見到啦，喺我後邊咧，即係我呢塊麥斯啦。冇乜裝飾嘅。呢塊迪卡龍嘅有條線咯。因為都成日用㗎，咁我都買定一卷啦。Jazz Up 嘅 grip tape，咁你可以睇到係黑掹掹一塊冇 decoration 嘅。咁但係你可以睇下我身後其他嘅板啦。身後其他嘅板長板啊，有花紋，有少少 design 啦，有花紋。哎呀中指貓更加係好有個性啦。咁點解花式板同長板即係喺嗰個花紋上面即係相差咁遠嘅咧？咁就要睇翻佢哋之間嗰個差別啦。咁因為花式板係即係花式為主啦，即係你喺上邊咧要做好多扭啊、停啊。嗰個人嗰個喐動咧係比起長板大好多嘅。咁所以啦，你對腳咧就需要更加黐板。即係如果你唔黐板嘅話，隻腳飛走咗，咁你個人咧都飛走咗啊！即係咁個 trick 就失敗啦。咁就所以啦，
一般嘅花式板咧，佢係會全部鋪晒 grip tape，咁中間呢啲少少花紋有咩用咧？咁啊，我初都唔明嘅，即係當我自己買咗呢塊翻嚟啦，咁啊踩，咦啊發覺死啦！有時唔知邊邊板頭邊邊板尾喎，咁即係雖則話我哋呢啲係對稱板啦 symmetric 啦，咁邊個頭邊個尾咧就喺呢個使用上唔太大分別嘅，即係我初係咁覺得啦。咁後尾即係都有啲人糾正我，喂唔係喎，其實有分別嘅喎，即係一塊因為滑板咧佢都係一塊木板嚟嘅，咁喺呢個中間個平衡上咧，可能有些微嘅差別嘅。哦，咁啊，些微嘅差別啊。OK，咁佢哋話有差別就有差別啦。咁即係喺嗰個平衡上邊咧，可能個板尾咧就重啲比較好嘅。如果你喺個板頭嗰度重，即係你將個重啲嗰邊嚟到做板頭嘅話咧，咁你可能要用力啲啊，或者你個控制係會難啲嘅。咁啊OK 啦。咁其實咁但係咧，我自己就睇嗰個花紋嘅啫。因為花紋咧呢邊板頭呢邊板尾，我跟翻佢咁解嘅啫。即係原本嗰個 design 就 symmetric 嘅，咁但係個花紋有 direction 我 OK 啦，咁啊 direction 咁啊跟翻啦。咁好啦，因為我嗰陣時咧已經黐咗張 grip tape 上去啦。咁如果我點樣可以即係做翻個記認，令到自己認得邊邊係板頭，邊邊板尾咧？咁因為我係黐咗上去先啊。咁如果你再 cut 嘅話咧，就個刀咧就劏落塊板嗰度，咁我就唔想咁做。咁所以我嘅選擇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啊唯有咧攞噴油噴一噴佢嘅啫。咁啊又係攞塊硬卡紙咁啊，雕翻啲窿咧，咁我自己就噴翻啲貓腳喺度啊。咁啊認翻呢個 direction， 即係就會係呢邊頭呢邊尾啦。咁啊通常咧嗰個 decoration 咧就會放喺下邊嗰排螺絲嘅上邊嘅，因為呢個位咧踩得最少嘅，即係你隻腳咧就唔係話成日踩落嗰個花紋嗰度咧，就冇咁容易刮花啊捽甩嘅。咁啊多數就會放喺呢個位啦。咁當然你噴得嘅話咧，可能都唔係好在乎㗎啦。好啦，咁啊講grip tape 有咩 decoration 可以玩啦？基本上係有3種嘅。第一種係 printing， 第二種係 paint， 第三種咧就係 patch 嘅。咁啊3個都係 P 字頭啊，3個 P 啦嚇。好易記嘅啫 ，print paint patch 嘅。咁第一種咧應該係講 printing 嘅。佢出廠嘅時候咧就已經印好咗個啦。咁啊電板啦、中字貓啦，咁啊佢嚟到嗰陣時咧已經係咁樣樣㗎啦，係印得幾靚嘅多色印刷啦。咁啊即係除咗呢個中字貓之外咧，另外仲有好多其他印得幾靚嘅花紋嘅。咁啊你就揀翻自己嘅中意嘅啦。咁嗰個 print 呢個有咩好處啊？佢嘅好處咧就係為你簡單方便咧，你就咁買翻嚟黐上去就用得啦，唔使自己辛辛苦苦咁油啦。跟住同埋咧就係佢呢啲 print 咧冇咁容易甩色嘅。就比起呢個油漆咧就襟好多啦。咁但係咧 print 咧亦都有個唔好處嘅喎。print 佢呢啲嘅唔好處咧就係你始終咧都會踩花嘅，即係就算我好小心啊，好小心咁踩啊，即係冇乜點樣暴力對待過去咧。咁但係咧因為踩街啊，咁你隻鞋咧始終都係會濕啊，有好多污跡彈咗上去。咁有時啲污跡彈咗上去咧，佢就食咗啦。即係我用嗰啲grip tape 燈咧，即係我攞呢啲嚟到去捽佢咧，其實都冇乜用嘅啫，捽唔甩㗎呢啲，因為食得太入啊。咁啊滑板清潔嘅滑板擦膠啦。咁啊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變咗花面貓啊。咁啊冇得救㗎啦。咁啊除非我自己噴過去嘅啫，但係如果你當我自己噴過去咧，佢又會變成一笪一笪嘅啦。咁所以就變咗唔靚㗎啦。咁同埋
Clean 嘅唔好處就係你冇得自己去揀一個花紋咯，即係個廠商有咩花紋俾你咧，佢就係得呢啲嘅啫。咁啊，你自己做咧，就相信一般人都冇咁嘅架撐去做嘅。好啦，咁啊第二種啦，paint 油漆。咁啊又攞翻個塊銅板出嚟，係啦。咁啊油漆嘅好處就係你可以畫你自己中意嘅花紋，咩都得，冇所謂。你中意染綠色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個油漆嘅唔好處咧，就係你可能自己要補油啦。咁你踩下都會刮甩嘅。咁啊原本咧，我呢度咧就係全部都係綠色嘅。咁啊你見到啦，個底色黑色咧，慢慢浮現出嚟㗎啦。咁啊但係呢個咧亦都係我特登做嘅效果之一，因為我去下邊咧，起碼有2-3層底油嘅，我就係想踩多啲，等佢逐層底油慢慢浮出嚟咧，咁啊先突顯翻嗰種殘舊嘅味道嘅。另外一種嘅 paint 啦，就係用呢個透明嘅砂紙，即係你印好晒佢嗰啲花紋之後咧，再黐一層透明嘅砂紙上去。咁其實咧，而家係有透明砂紙呢回事嘅。咁啊，你上網 search 翻啦，佢係好似一層我哋叫隱形膠紙咁樣噶啦，一層磨砂咁嘅薄膜啦。咁啊摸上去咧，鞋手嘅。咁啊就做翻個 grip-take 嘅效果。咁但係啦，我都試過呢啲咁樣，但係我自己咧就唔係咁中意呢一類嘅透明 grip-take 嘅。點解咧？因為佢嗰個 grit 啊，佢嗰個 grit 咧實在太幼啊。因為佢個 grit 咧通常咧都唔會話都做唔到太粗啊。咁啊做唔到絕腳嘅效果啊。咁所以咧嗰個絕腳嘅效果唔做得唔好咧，咁你根本將 grip-take 咧就等於冇乜用嘅。咁所以咧呢個原本 Alba Genesis 嗰個佢都係有個透明嘅 grip-take 喺度啊，咁啊都俾我磨走咗，因為塌咗線啦。第3種啦 patch， 咁啊我哋所講嘅 patchwork 啦，就係將啲 grip-take 剪開一塊塊或者有唔同嘅花紋貼上去。咁呢個就係最簡單嘅 patch 啦。咁我哋中間呢個坑咧就冇 grip-take 嘅。咁啊一塊長一塊短咁黐喺度咧，咁啊自然會形成咗一條線喺度。咁啊佢亦都做翻一個俾你辨認板頭板尾嗰個功能嘅，呢個係最基本嘅啦。跟住就要講講長板啦。你會見到我呢奇怪㗎啦。咁啊板頭板尾咧就比較多 grip-take 嘅。咁但係側邊咧就盡量係左右兩邊啦，中間大概 X 位咧，我就留空佢嘅。咁呢個係 for 咩咁用咧？呢個就 for 跳舞即係 dance 嗰個 function 嘅。咁啊，因為如果你睇下其他嗰啲跳舞板嘅話咧，其實佢哋都係有呢個類似嘅功能嘅，就即係有類似嘅裝飾方法嘅。咁就係中間你走板嗰個位咧，就盡量唔落 grip-take。咁啊，等你隻腳喺上面摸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絕腳，就等你容易啲走嘅。咁我自己都試過啦。咁啊喺未做呢個花紋之前咧，我的確係成塊都係 grip-take 嚟嘅。咁啊喺上邊練咧係突然間一隻腳咧係好容易揩到個邊咧，就減慢咗你自己嗰個靈活性嘅。咁後尾我自己揾個design，咁啊改一改佢，然之後自己剪翻出嚟就做翻呢個咧。咁練呢個 dance skill 嗰啲咧係比較方便嘅。咁啊，但係亦都有個唔好處啦。咁你中間冇咗砂紙嘅話咧，咁自然就比較跣啦。咁啊，你隻腳就千祈唔好濕水咯。如果唔係咧，你真係3-2-1隻腳跣咗出去㗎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危險嘅情況嚟嘅。咁啊有咩方法可以改善呢啲即係冇咗砂紙嘅情況咧？咁其實有嘅，因為而家砂紙咧就唔係滑板砂紙咧，就唔係淨係得黑色嘅，有好多其他嘅顏色啊，白色啊、粉紅色啊、藍色啊、綠色啊。咁你可以用翻其他顏色咧填補翻呢啲位置咧。咁同埋咧其實滑板砂紙咧
有好多唔同嘅粗幼度啊，同我哋做木工啊、金工嗰啲砂紙一樣啦。咁佢哋講緊我諗呢啲話，即係一般我哋花式板用嘅咧，大概係50 grit 度咯。佢冇講啊，佢冇講，但係大概係咯。咁如果跳舞板嗰啲咧，咁睇翻即係我自己嗰塊 Scenic Judo 咧，咁佢側邊嗰啲咧，其實即係佢塊板嚟嗰陣時咧，所有嘅砂紙咧都係80 grit 嘅。咁但係我就唔係咁中意，因為佢太過幼啦，咁好都線線地嘅，咁就冇乜砂紙咁啊。咁後尾我自己用呢個50 grit 捆翻個邊，咁中間嗰個位置咧就用翻佢原裝嗰個80 grit。咁佢嗰塊板咧，結果就有翻呢個滑板砂紙，即係絕腳嗰個功能啦。但係佢中間跳舞啊走板嗰個位咧，咁係冇咁絕腳嘅。咁個好處就係你唔會話完全捨棄咗砂紙嘅功能，咁但係亦都係對於你嗰個走板嗰度咧，亦都係有幫助咯。好啦，都講一講呢塊啦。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個系列嘅，你都知道呢塊又係新嘢啦。係啊，冇咗呢塊新嘢嚟嘅。咁Enormous Longboard 啊，佢 Ballerino，佢係47寸嘅，比起呢個 Scenic 嘅 Judo 咧長多7寸。哇，長多7寸喎！呢樣嘢一個好緊要嘅嘢嚟嘅。因為其實我就1米79啦，咁對腳咧都有翻咁上下長嘅，行路咧都有翻咁上下大步嘅。咁你見我攞呢個跳舞板嚟到做呢個cross step 嗰陣時咧，其實咧我係要控制住自己每一步都行得好細，其實幾辛苦嘅。因為如果我放任少少嘅話咧，我塊板咧就好多時咧最尾嗰腳咧就會出咗個螺絲外邊啊，咁就好危險嘅。係啦，而家有塊47寸咧，咁我自己試過咧，其實係對於我嚟講係舒服好多嘅，因為有翻咁上下高嘅人咧，應該要用翻咁上下大塊板先得嘅。好啦，講一講佢呢個砂紙咧，我其實都覺得係幾喺 function 上邊咧都幾好嘅。咁首先啦，你見到佢係有2個同心圓啦，呢個一個圈，一個外圈。下邊底呢個咧又係一個內圈一個外圈。咁呢個內圈有咩用咧？呢個內圈就係話，如果你隻腳放內圈呢啲位咧，你就可以踩得比較實嗰個 truck 嘅。即係話應該係話如果你隻腳放喺個內圈嗰度咧，你基本上係會踩得幾穩陣嘅，因為佢係好近嗰個 truck 嘅。佢中間最中心呢點咧，塊板嘅中心點咧，佢係冇 grip tape 嘅。咁佢話翻俾你知啦，如果你隻腳要放喺塊板如果你要揾個板嘅正中心，一個正中心就喺呢度啦。咁基本上你一望咧就睇到，唔需要話寫我隻腳放邊度咧，係啦。咁仲有呢2個，仲有呢個 H 型嘅邊位啦。你係會知道，你個腳邊唔好過呢條線啦。如果你過咗呢條線咧，你就好容易飛出街啦。咁其實咧，佢喺呢個功能上邊咧係講晒清楚俾你聽，你隻腳落邊個位係應該係話佢講晒俾你聽。塊板嘅中心喺邊度？2/3位喺邊度？1/3位喺邊度？邊位喺邊度？咁所以咧，你落腳嗰陣時咧，尤其是當你學緊啲 skill 嗰陣啦，咁你落腳位咧，你就基本上一目了然，就知道隻腳踩邊個位係啱㗎啦。繼續講呢個patchwork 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嗰啲板咧，我自己嗰個 patchwork 咧係做得唔靚嘅，好渣嘅。咁我就建議大家上網 search 翻即係 longboard grip tape 嗰啲 design 啦，即係網上邊咧有好多做得好靚嘅 longboard grip tape 嘅。咁佢哋即係呢個有功能同埋呢個裝飾咧兼備嘅。
咁有好多好靚嘅 design，我好建議即係如果你有興趣睇人嘅 design 又好，或者我想改一改我塊板啲 grip tip 都好咧，你上去睇咧上邊，因為一定有好多斬獲啊。係咯，grip tip 嘅grip tip 嘅裝飾啊、個性化啦，咁就基本上都係不離呢三樣啦。咁啊，第一買呢個現成印好晒嘅，即係 print 啊。咁啊，第二就自己落手攞啲油漆油咗嗰塊 grip tip 去，咁啊 paint 啊。咁啊又或者你自己係中意做啲設計，咁啊將嗰塊 grip tip 咧剪開，戒到碎濕濕，然之後再砌翻埋。又或者用唔同嘅顏色，咁啊左拼右拼一個圖案出嚟嘅。咁呢個 patchwork 咧，咁啊呢三種方法咧就係滑板砂紙 grip tip 咧最常見嘅decoration 同埋 personalization 嘅方法啦。咁都係講多一句啦，最緊要你要睇翻你平時係點樣踩你嗰塊板咯。即係如果你嗰塊板係要做好多花式嘅，咁我就唔建議你有太多花俏嘢嘅，又或者係你要用，我唔係咁建議你用patchwork 嘅，因為你需要塊板越黐腳越好啊。咁你可能要買啲現成嗰啲啊，因為佢啲嗰啲一塊過咧，你就唔會容易話抹爛啊咁咯。咁啊，亦都冇咁容易甩漆啦。咁啊，如果你係跳舞嘅話咧，咁啊，你又要睇翻個中間位咧，會唔會阻腳咯？即係阻住你隻腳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呢啲咁，即係貪靚為主，但係又玩各樣嘢都係只係識少少，唔係玩得好叻嘅話咧，咁咧你就可以用呢個油漆嘅方法咧，油咗你個塊板去嘅。咁啊，當然你自己間中要補下油啦。OK，咁滑板砂紙嘅裝飾咧，就基本上就差唔多講晒啦。咁下一集咧就係會更加進一步、更加少人講嘅，就係呢個滑板嘅 lighting 啊、裝燈啊、燈飾、滑板燈飾啊。今次集就係講住咁多先，下次再見，拜拜。